我哋呢度有個梅花鹿見到喎，會唔會陣間有個獅子啊？Wendy 唔好行咁遠喎，3米之內嚇，因為你行遠咗呢，就唔喺我掌控之內㗎啦。萬一真係整個梅花鹿，你睇下，唔係咪獅子嘅腳印啊？萬一真係整個獅子嘅腳印，整個獅子出嚟嘅情況下，你行咁遠點算啊？係啊，你喺我身邊唔同啲噶嘛，因為我跑得快過你噶嘛。個獅子出嚟，我打唔過佢啫，但係我跑得快過你啊嘛，係嘛？可能佢中意食肥啲嘅咧。呢啲長起身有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粵講蘇格蘭。大家好，今日嘅節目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同 Wendy 目前喺蘇格蘭遇到嘅困境。呢度係一個好靚嘅高爾夫球場。今日呢，即係飯後出嚟行下散下步啦，同時呢，叫做話真係放鬆下心情啦。啊，順便同大家講下我哋移居蘇格蘭呢，目前嘅一個阻滯或者係瓶頸啊，又唔算係啦嚇。總之就卡住喺呢個位要等嘅一個情況啦。Wendy，到你做咗幼教老師之後呢，你就請我嚟呢度打高爾夫球。你識唔識打啊？撈 B？我可以學噶嘛。喺呢度打高爾夫球呢，就唔係一個好奢侈嘅運動嚟嘅。係啊，你兩公婆有工做，你得閒你咪可以過嚟玩下咯，冇咩噶。最起碼要1年之後先講啦。1年之後啊嘛，係嘛？係最快係嘛？好啦，講翻我哋嘅停滯咗嘅情況咧。喺上一期或者係2期嘅節目咧，我哋就講到好多隻仔喎。Wendy 咧，我同 Wendy 去佢個學校報到啦。唔係報到，面試。係面試啦。其實喺學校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收到個 email 咧，就話叫咩啊？叫 Wendy 去讀一個預科嘅1年嘅預科課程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就係語言班啦。你去嗰間學校讀1年嘅英文，即係為咗你更好咁樣進入一個 childhood practice 嗰個課程啦。咁 Wendy 就哇有隻鹿，有隻鹿。Wendy 就睇到未啊？有隻鹿喺嗰度行過，等陣間佢行衰條路嘅。Wendy 就肯定係唔開心啦，因為佢諗住要讀1年嘅英文預科係好長嘅時間，然之後仲要再讀1年嘅早教先再可以重新開始工作，咁咪要2年之後啦，係咪啊？Wendy 係一個好有鬥志嘅人嚟嘅。我們看到梅花鹿啊，又好運行啊，唔知係梅花鹿定咩鹿喺度行過。咁 Wendy 就好積極啦，去爭取。咁啊，佢又發 email 回覆俾學校嗰個招生嗰個老師啦，就話可唔可以安排一個類似於雅思嘅英文測試啊？咁因為學校嗰個要求呢係5.5分。Wendy 就話可唔可以幫我安排一個測試呢？如果我可以達到5.5分，咁可唔可以俾我去就讀呢？去入讀呢？咁OK 啊，學校又肯啦。呢度啲老師好有耐心嚇。咁既然你有呢個要求，咁佢係提出好啦，咁我哋就安排一個測試俾你啦。到時如果你過得到呢，你就可以入讀啦。咁呢個測試呢，就要到7月份啦。所以而家 Wendy 呢，就衝刺緊英文啦，就日日都好忙，又好似日日都
唔係啊，好似唔好忙，唔知做乜。做乜？係而家就係、因為完全冇方向，你被考，你又唔知佢考嘅邊個類型嘅。嗯，同埋我哋係3月份過嚟呢度噶嘛，係嘛？咁眨下眼，而家都6月份啦，成3個月多幾日啦。咁hea咁耐，個人呢，其實有啲心慌嘅。即係畢竟呢度呢就唔同清邁嘅，清邁真係去 hea 嘅。咁乜嘢都冇所謂啦，咁日日就去 hea。除咗星期六日有2日上下課之外呢，日日都係開部摩托車入去山上面玩啊，咁係嘛，係好放鬆嘅。但係呢度唔同嘛，嚟呢度你 hea 啱嚟呢，我哋係好開心，而家都好開心嚇。啲城市又靚係嘛，你啲鄉下地方又好正，都好靚，但係你冇辦法做到好似清邁咁放鬆咁 relax 嘅。呢個咩都貴㗎嘛。係啦，皮費太貴啦。吸下空氣都係要錢㗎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因為嗰個出發點唔同嘛，咁你去清邁你係諗住係去玩嘅，係 hea 㗎嘛。嚟呢度你又諗住要重新開始嚇 resettlement， 所以呢個呢，心境係有啲唔同。下面嗰個高爾夫球場真係好靚，遠處就係海邊。我都係而家先知原來呢度有鹿㗎喎。其實我動物園嚟㗎嘛。會唔會佢走出嚟嘅呢？會唔會前面走個獅子出嚟呢？房東以前同我哋講過話，晚上可以聽到都喺度叫喎。佢話聽到獅子嘅嗰啲哮叫，哇！咁獅子嗰種低沉嘅叫聲就唔係話獅子走出嚟。我哋呢度有個梅花鹿見到喎，會唔會等間有個獅子啊？Wendy 唔好行咁遠喎，3米之內嚇，因為你行遠咗呢，就唔喺我掌控之內㗎啦。萬一真係整個梅花鹿，你睇下，唔係咪獅子嘅腳印啊？萬一真係整個獅子嘅腳印，整個獅子出嚟嘅情況下，你行咁遠點算啊？係啊。你喺我身邊唔同啲噶嘛，因為我跑得快過你噶嘛。個獅子出嚟，我打唔過佢啫，但係我跑得快過你啊嘛，係嘛？可能佢中意食肥啲嘅咧，啲長起身有肉噶嘛。有呢個可能性，但係呢度動物園啲嗰啲獅子啊，養尊處優，日日都大魚大肉，佢可能中意食啲瘦啲嘅，可能我又安全啲。佢中意食唔代表佢食得到啊嘛，佢好揀咩？你以為？佢唔係好揀擇噶嘛，佢喺嗰個2個獵物之中捉到邊個就邊個噶啦。上面有一個牆，有個可以滑落嚟。我有一次我喺上邊行過嘅，係啊。哎呀，係咪獅子嘅叫聲啊？飛機啊，大佬！呢度其實你哇，佢呢啲咩印嚟嘅咧？嚟睇呢啲。係啊，呢個一定唔係人啦。呢咩印嚟㗎？咁大隻嘅。會唔會真係有獅子啊？哇！你睇。有啲似牛，其實好大可能係狗，因為呢度好多人帶狗出嚟，咪係咯，前面嗰條友就係啦。佢即係你嗰個印呢，係可能係大隻啲嘅狗。因為我嚟呢度我都見過好啲人就係帶隻狗喺度玩，好好玩嘅，係咁行去散步嘅。Hello。OK， 哦。拜拜。狗好過癮。咁啱先就講咗 Wendy 啦，佢個情況而家就 hold 住喺度啦，要等一個英語嘅水平測試啦。咁我呢就上2期節目呢就雄心壯志咁同大家講啊，小等要去開勾機啊，做一個挖掘機手啊，做藍領啊。咁啊，我都雄心壯志咁發咗啲簡歷㗎啦，整咗2份簡歷發俾啲 agent 啊咁樣。咁我得到個回覆就係，我亦都打電話俾佢哋嘅。佢話你攞到 CS 卡先啦，咁有一個叫 CS 嘅綠卡，綠色嘅 CS 卡。咁呢個係成個英國呢所有工地嘅入場券，你一定要有呢個卡嘅。咁啊喺第一期嘅
越講蘇格蘭呢，我就講啦，嗰時啱啱考完嗰個 CITB 嗰個測試，哦，好靚，下邊度 Wendy，呢度呢，啱啱嗰時呢考完嗰個 CITB 嘅測試呢，咁我以為呢就可以申請嗰個 CSCS 卡嘅。咁喺嗰個網站嗰度申請嘅過程中呢，就發覺呢仲要得 upload 一個文件，就 qualify 嘅文件，就係呢度另外一個培訓嘅課程啦。咁又耽誤咗幾日啦。咁啊又諗下報名考挖掘機嘅情況下呢，好似唔需要 CSCS 卡啦，個挖掘機卡都可以，勾機卡都可以證明你，即係可以俾你入場用嘅咁。但係呢，揾啲課程呢又冇咁快開班啦。咁啊冇辦法，又要諗住算啦，考個小工卡叫做 CSCS 卡用住先啦。咁好啦，咁咪重新報名啦，報一個簡單嘅課程。呢啲課程就唔難嘅，可以線上去完成嘅，但係需要時間啦。佢要好多視頻，咁就要你全部你要強制性要睇晒每一個單元呢，你就要考完試先可以點下一條片嚇，唔係話你想快進嘅喎。你睇完之後你考得過咗，佢解鎖下一條片嘅，所以你要花好多時間去睇呢啲片。係啦，咁而家嘅情況係都差唔多啦嚇，都 book 咗嗰個考試啦，嗰個叫做 Level 1 Award。Level 1 Award Health and Safe Course 就咁啦。Level 1 Award Health and Safe 叫咩？完整啲講一句啊。Level 1 Award Health and Safe Course 就係一個咁嘅嘢啦。又 book 咗個考試噶啦。終於都叫做話差唔多接近啦。因為開勾機呢，佢冇咁快開班嚇。咁你就諗住算啦，有時可能你真係考到個勾機呢，考到個牌，你都未必話有工俾你做，因為你冇經驗啊嘛。咁啊諗住就去工地做下啦，小工都好啦咁啊。所以而家就係啊，好靚噶，上次嚟，而家都好靚，有啲太陽仲靚啊。而家就 book 咗個考試啦，呢個星期五考，又係線上考啦，呢個。咁考完呢個呢，同埋我上次嗰個 CITB 呢，兩個證件就可以一齊去 apply 去申請嗰個 CSCS 嘅卡。記得一個係 CITB 嘅理論考試喺電腦考嘅，要去到現場考。第二個呢，就係 Level 1 Award Health and Safe Course， 呢個可以喺屋企睇視頻學，亦都可以喺屋企線上考試。要攞到呢兩個證之後呢，呢兩個結果啦、成績之後呢，你先可以申請一個小工卡，一個入場券。所以呢就好似呢兩個星期呢，就真係有啲悶啊！即係好似我哋啱先講嘅啦，呢度就唔係清邁，你冇辦法好似清邁咁放鬆嘅。冇嘢做好啊，去玩啊咁。呢度呢，冇嘢做，好悶啊，唔知做咩好事啊！死啦！特別我哋又嚟咗2-3個月啦。即係城市嗰啲咁嘅新鮮感又差唔多啦嚇，雖然都係好中意，就冇以前嗰啲經驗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呢條教堂，哇呢啲街，哇嗰個尖塔咁，係嘛？要時刻掛住揾食㗎嘛。嚇！而家就諗住要揾食嚇，即係真係設想緊，如果我哋上咗班之後休息嗰時候呢，嗰時先應該嚟講先至可以真正咁放鬆咁享受呢個蘇格蘭嘅美景啊、美食啊、嗰啲自然嘅風光啊，好靚啊！咁到時一定會有會買車啦。咁啊，到時去放假就可以開部車去周圍行下啊。咁而家呢，就附近又行得差唔多啦，要車代步嘅呢，暫時又未得啦，因為未有牌。亦都暫時嚟講呢，就唔係話一個好有 mood 去到咁遠去玩嘅，所以呢，一定要等一啲塵埃落定呢。你哪怕Wendy 未上班，但係佢已經讀緊書啦，又唔同係嘛？哪怕比如話我雖然係未去開呢個勾機，但係呢，我已經喺地盤上班啦，咁又唔同啲係嘛？
其實做地盤呢，我都係之前講啦，我有啲心大心細嘅，因為你睇我呢個咁嘅體格，骨慘慘。咩骨慘慘啊？肉好多㗎，不過唔好意思，骨慘慘，我諗起一條不過太矮啫嘛片，我諗起一條片個江湖追殺令嗰條片啊，一個嗰個唔係即係一個人欠咗邊個錦鴻哥嘅貴利數咁樣咧，記唔記得？住家男啊嘛，咩玉常啊嘛，即係骨慘慘，我諗起呢個啊，呢個陣間可能剪咗佢嘅。Wendy 就覺得我好肥啦，但係咧我自己知自己事啦，真係邊做過啲咁粗重嘅嘢啊，係嘛？但係長遠嚟計咧，你如果有一啲工地嘅經驗之後咧，你係更加有機會去做一個開勾機嘅所以雖然咧佢個工地嗰個底薪啊，同做 sales 可能差唔多嘅咋，其實咁體力會消耗大好多，辛苦啲。但係長遠嚟計咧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去咁樣做嘅。有時啲嘢你冇辦法噶嘛，你都唔識，咁你係要開始要做多啲噶啦。咁我都可以去應聘一啲培訓機構做教子鼓老師嘅。咁因為你可以中英叫咩粵語，即係普通話、英文、廣東話3個 Cantonese、Mandarin、English 3樣一齊去教呢，其實可能會有一定嘅競爭力，或者有一定嘅市場嘅。但係呢，教鼓呢，始終佢係屬於一種 part time 嘅工作嚟嘅。咁我都問咗啲，佢係會要你嘅，但係呢，佢冇辦法話即計7-8個鐘嘅時間俾你。佢只能夠話你行呢邊係咪啊？喺呢邊咧，佢只能夠話有學生你過嚟上班大家分，比如話收35磅一個鐘咁可能你會多少少，你有20零磅咁，機構15磅咁，打個比方類似係咁。但係就如果按單個鐘計呢，其實你個時薪係高，但係你冇辦法咁多嘢做嘛。可能你一日係得2個鐘咁，又冇咩意思啊，唔穩定咯。我而家想一個穩定啲嘅時薪唔算高，但係呢，我比如我朝頭早8點去做到下晝4-5點，我有咁多個鐘計嘅。咁啱嚟嘅朋友，我諗應該都係傾向於呢種啦，係嘛？就唔係話要舒服啦。就咁嘅情況啦。如果就大家睇呢條片嘅朋友呢，有即係相同嘅情況，或者係有你曾經經歷過去一個地方重新開始，移居又好，移民又好過嚟重新開始，你有少少感同身受要感同身受啦。類似嘅經歷呢，就不妨可以喺評論區分享下，或者係分享下你嘅經驗啦，或者係幫小等打下氣啦。多謝大家先嚇。這裡面有個狐狸，走了，是一個狐狸來的喎，真的是個狐狸來的喎。結束啦。下次要戴望遠鏡啫。我啲眼神唔係好。好靚咧，又出太陽咯。係好靚。啱先落雨，依家又出太陽。係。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呢個飯後嘅消食運動啦，附近行下。同大家分享下小等同 Wendy 而家嘅一個情況啦，同埋更重要嘅係俾大家睇下呢度嘅風景，好靚。蘇格蘭嘅鄉村好靚。呢啲唔係鄉村啦，呢度已經係市中心㗎啦，未算係。佢呢個咪係呢個城市，即係呢邊嘅城市嘅獨特嘅地方咯。
佢喺市區喺市中心位，但係咧你睇身成個真係完全喺大自然入邊嘅，係咪啊？咁幾舒服啊，係嘛？啊，咁樣睇又好似有少少似。哇塞！呢度早幾個月啦，早2個月嚟啊，可能開滿啲花，真係仲靚。係啦，上次我應該喺嗰度坐。呢度睇起身度都差唔多。睇到未？遠處就係北海啊！今日條片呢就到呢度啦。咁啊喺未來嘅節目入邊呢，我哋會同大家分享最新嘅情況啊。比如話 Wendy 到時佢嗰個英文測試過唔過到呢？比如話我攞到個 CSCS 卡之後呢，可唔可以順利入到工地呢？咁啊，幾時先可以真正去開上呢個勾機呢？我覺得都幾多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OK， 多謝大家。Like share 好嘛？拜拜。而家唔係舊時啦 ，Wendy 唔係一跳就跳上去棵樹嘅年紀啦。呢棵樹係好大，好多人嗱，上面有條繩啊，啲人喺度盪秋千㗎，但係唔係我哋玩㗎啦，而家爬唔到上去㗎啦。行啊！我呢度都可以坐上去㗎。得啦，唔坐啦，下次早啲嚟坐，而家太晏啦，翻去。得咁危險嘅動作，要試幾次都唔敢嘅動作就唔好做啦。而家講明你嘅信心唔足啊，明唔明啊？